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 Kel Sir 歌唱教室啊！嚟緊 Kel Sir 7月25號咧就會喺香港咧舉行一個香港嘅音樂見面會。咁地點就係呢一個全球華人流行音樂總會，就喺啟德嘅。咁同埋咧 Kel Sir 仲邀請咗一啲中年好聲音嘅朋友到場啦，仲有我哋特別嘅嘉賓啦，中年好聲音4嘅陶子津同埋黃毅輝都會到場咧唱歌俾大家聽嘅。仲有呢個現場伴奏阿賢啦，跟住咧仲有我哋嘅特別嘉賓世通，就係 Kel Sir 咧12年前教嘅學生嚟嘅。咁我哋仲有一個歌唱技巧講座，如果大家想報名詳情，大家可以睇下隔離嘅 poster 嘅。好，我哋7月25號不見不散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Kel Sir 歌唱教室。今日咧繼續講呢個中年好聲音4嘅話題啦。咁啱啱咧我就拍完呢一個直播啦，咁就同大家咧，因為我第一次聽所有歌啦，咁就聽完啦，咁就即刻有一個評論。咁如果大家想睇翻咧，記得加入我哋嘅會員啦。咁加入會員咧就可以睇到我即刻第一身聽完嗰首歌，跟住即刻俾嘅評論啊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之後拍嘅。咁我都睇翻之後 PK 賽嗰度，咁佢哋揀翻100強嗰陣唱嘅歌啦，去 PK 啦，咁就淘汰咗雷小雷。咁呢度咧我係覺得係好有爭議性嘅。一陣講下個點喺邊先，因為我覺得雷小雷佢嗰度甩咗，究竟係樂隊嘅出錯啊，定係雷小雷嘅出錯呢？我覺得係有值得商討一下嘅，一陣就會講噶啦。咁我哋今集呢，由第一個開始講啦，就係一個鄭仲豪同埋顏米高啊。講之前不如講少少賣少少廣告先。咁首先梗係幫自己賣廣告啦。725音樂會呢 VIP 飛同埋呢一個講座呢已經全部賣晒啦，咁就得翻普通門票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記得快啲揾我啦咁樣。另外呢，就係張雨晨9月會嚟到 Calgary 我嘅城市啦，有一個演唱會啦、音樂會啦咁樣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亦都可以去買飛咯。Kel Sir 已經支持咗2位啦。咁就聽聞啲飛已經好緊張啦，我見有香港嘅粉絲都特登飛過嚟 Calgary 聽張雨晨。咁如果到時你去到 Calgary 睇張雨晨嘅時候，見到我記得同我打招呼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開始講今集嘅助力賽啦。咁就今集咧好多9字頭啦，咁樣咁就第一組出嘅雙 M 組合咧就已經攞到一個最高嘅分數95分啦，就係鄭仲豪同埋顏米高唱黑色狂迷。好有畫面感啦，佢個畫面就有啲蠟燭啊，有張台啊，跟住我已經見到有啲書咧，我已經即刻諗到一定係曾志偉掃晒啲飯盒落地嗰個畫面噶啦，係啦，即刻諗到噶啦，我已經係啦，咁等緊佢幾時嚟掃啦，咁係最尾嗰次 chorus 掃，跟住踩住張台一齊對唱咧，好似拍 MV 咁樣，係啦，咁但係會唔會有啲唔公平咧？個個都冇道具喎，唔係都有啲道具嘅，但係佢呢個道具好誇張喎，咁樣令到個畫面好睇好多啦。咁呢度要多謝顏米高嘅配合啦，咁令到成首歌咧好爽啦，聽得好 rock 啦，咁 Kel Sir 一定會挑戰下呢首歌嘅，挑戰中年好聲音系列咧就會挑戰呢首黑色狂迷噶啦，咁就唱得好 rock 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個 first 嗰度咧顏米高嗰種感覺咧好啲嘅，嗰種沉黑暗嘅感覺咧多過鄭仲豪，鄭仲豪都有嘅，都個表情都有，但係佢個聲咧係比較 bright 少少嘅，咁顏米高把聲就陰沉少少咧，咁就更加適合個 first 嘅感覺。但係去到副歌咧，去到一啲高音位咧，鄭仲豪就有啲好嗰啲嗰啲咁樣嗌啦，咁就好正嘅，咁就嗰啲位咧就鄭仲豪勁啲嘅咁樣，咁所以一個聲就好 bright， 一個聲就好陰沉嘅，兩個聲都係好 rock 咧，變咗做到嗰種 chemistry 嘅感覺咧，1+1多過2啦，咁所以就攞到一個非常高嘅分數啦，95分 MVP， 咁就非常好，呢個我都覺得合理嘅呢個分數。咁就但係你問我呢個同人間邊個好聽啲呢？咁可能我會中意人間多啲嘅，咁但係因為淨係俾分尹景順同埋淨係俾分鄭仲豪呢，咁我覺得95分同95分呢，我就覺得係合理嘅，係啦，咁因為如果計埋黃渤嘅分數，可能人間會高分啲啦，可能會98分啦，咁樣我都講過噶啦。咁但係呢一個顏米高鄭仲豪一齊嘅分數，我都覺得係
96分左右啦。咁如果淨係鄭仲豪就95分咧，我就覺得非常合理啦。咁樣所以 MVP 俾佢或者俾尹景順，我覺得係好睇你中意聽啲咩歌啦。咁呢首黑色狂迷鄭仲豪中間仲加咗一啲唱 metal 嘅技巧啦。咁其實好難做到啦。咁但係我喺度諗緊 睇 TVB 嘅人會唔會識欣賞呢啲唱 metal 嘅技巧咧？咁樣咁就我覺得會有啲人會覺得好嘈或者好哇好似淨係嗌咁樣。咁但係其實係一啲技巧嚟嘅，都係好難做到嘅。Kel Sir 我都做唔到呢啲scream 嘅聲咁樣。係啦，我都曾經試過學，咁就嗰陣時學識少少，跟住又冇乜興趣，又冇學到，咁之後就 keep 住都係唱 hard rock， 就即係搖滾，但係就未去到唱 metal 嘅感覺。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表演啊？我 Kel Sir 聽到好 enjoy 嘅，咁就95分，非常合理。好，跟住就到蔡密哲同詹士丁丁唱你把我灌醉。哇，詹士丁丁呢度要讚就係嗰啲國語超標準。係啦，標準過一啲香港人添，我覺得係啊，唱嗰啲國語嘅咬字啊，非常好。咁佢就差唔多頭半首嘅開始去到第一個 chorus 都係詹士丁丁做主音啦，蔡密哲後邊和一兩句咁樣，唔係好覺得佢嘅存在嘅。跟住就到蔡密哲主導啦，咁詹士丁丁就有啲搭聲，跟住有啲和音咁樣啦。咁成件事咧係 smooth 嘅，冇乜出錯嘅，咁所以攞到一個高嘅分數我都理解嘅。但我本身自己咧我就唔係好中意阿 Jam 後邊佢咪變咗阿 Jam 嘅版本嘅你把我灌醉咧，佢就有個 beat 佢啵啵啵，你把我灌醉，你讓我心碎，即係有一個咁樣嘅 beat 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好 upbeat 咧，好開心，好愉快嗰個好氣氛嘅感覺，氣氛歌嘅感覺。我本身就唔係好中意呢一個編曲嘅，係就算阿 Jam 唱咧，我覺得阿 Jam 唱歌好叻啦，唱功好好啦，但我都唔係咁中意呢個版本嘅，即係好似好跟住佢中間咩嘢嗰啲好飆高音咁樣咧，我就覺得冇咗呢首歌本身嗰種好 blues rock 嘅感覺，係啊，即係有少少lay back 嘅咁樣，即係可能係你唔會想你把我灌醉，你讓我心碎，我覺得唔好聽。但係如果係你把我灌醉，你讓我心碎，係咪有啲 lay back， 有啲用個語氣去唱，好好聽過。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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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覺得呢個 beat 係好唔襯呢首歌嘅，我原版都唔係咁樣嘅，所以我覺得黃大衛呢首歌咧原版係好聽過阿 Jam 嗰個版本嗰個編曲嘅，係啦，嗰個係變咗係，如果個歌詞唔係講緊呢啲嘢嘅話，我覺得會 OK， 但係好似脫離咗嗰首歌本身嘅意思啊，我覺得，所以我就覺得呢個選擇唔係咁好，本身就係即係本身唔好中意呢個編曲，咁咪唔好關蔡密哲同詹士丁丁事咁，但係就講下呢首歌嗰個編曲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呢個版本啦，咁樣咁，所以佢攞到90分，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唱歌方面係不過不失嘅，即係冇乜好大驚喜而有難度嘅嘢佢都做，佢放不下你是我花嘅嗰度係完全冇問題啦，係啦，係唱到噶啦。咁你話相比阿 Jam 梗係阿 Jam 嗰個勁啲啦，咁佢哋合唔合拍都做到佢哋要做嘅嘢，咁所以我係本身唔中意呢個編曲啫，咁所以我90分我覺得係合理嘅。好。跟住就到許美琪同陳子瑩唱呢個《龐貝21世紀》，就係張家誠作曲嘅呢隻歌咧，我係本身好中意啦。咁就關心妍唱啦。咁關心妍本身唔係一個好 rock 嘅歌手啦，咁所以聽許美琪同陳子瑩唱咧，我覺得呢個版本咧係會再 rock 多少少，但係我可以係覺得可以再 rock 啲嘅。咁但係許美琪喺今次唱咧，我已經覺得係好有驚喜㗎，而一個唔係即係之前聽紅色跑車同鄭家星嘅時候咧，會覺得佢 rock 唔起嘅。但係呢隻歌咧，我覺得係終於去到一個合格嘅一個搖滾嘅感覺啦，咁樣咁。但係咪好可以再野性啲，可以再搖滾啲嘅？係有啲聲用得可以再
再明顯啲嘅，咁但係已經好好啊，咁同埋陳子瑩就冇好搶啦，同埋我覺得兩個把聲咧，許美琪把聲比較有辨識度多啲，陳子瑩我都好少聽佢唱 rock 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大家都處理得幾好啦，叫做完成首歌咧係冇乜太大問題，咁但係就係聽到佢哋唔係本身唱開 rock 嘅歌手啦，所以就如果唱 rock 講到唱 rock 咧，唔知大家識唔識香港一個歌手咧叫李卓廷，係啦。咁我記得08年新秀冠軍係咪英皇咁上下？08、09年嗰啲，好正嘅，我記得係啦。佢唱 rock 就好正，咁但係呢一度許美琪唱合格係啦，係可以再好啲，但係都已經幾好噶啦，我幾中意嘅。咁我覺得係值一個91、2分左右嘅分數嘅。咁而家攞到90分，我覺得都合理嘅，係啦，即係咁上下啦，咁就幾正嘅，咁但係我之後再聽呢個范子睿同劉洋呢個暴風女神 Lorelei， 咁因為淨係俾分係俾范子睿咧，我就覺得佢就唔值92分啦。即係如果同許美琪比咧，我中意許美琪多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許美琪攞91分，范子睿攞90分咧，咁就差唔多啦，即係可能會多1-2分咧會合理啲。咁而家攞92分，佢哋唱呢個暴風女神 Lorelei， 咁就劉洋話啲廣東話進步咗好多啦，同埋佢呢首歌咧，劉洋好多狂風、晚風、視野朦朧呢啲低音嘅咁樣嘅聲又有出現啦，跟住佢啲揭不開的，佢仲要唱個高和嘅一啲聲啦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好搶啊，跟住阿范子睿把聲有啲，不過我見阿劉洋已經係拉咪拉到幾遠下噶啦，但係咧阿范子睿已經好近咪噶啦，但係都俾阿劉洋個聲咧好搶嘅和音咧搶咗少少，咁同埋范子睿咧佢第二個神秘的，佢一開始 OK 嘅，起個頭。但係佢神秘的Lorelei攞咗呢個聲，係啦，我就唔係咁中意，即係佢突然間狂風、晚風、樹葉、神秘的，咁咪 keep 住 Lorelei，咁啊好聽啲嘛，但係佢突然間神秘的 Lorelei，我就覺得突然間鬆咗，唔係咁好咯。我覺得唱呢啲歌就由頭爽到尾就啱嘅時候，由頭到尾咧都係攞呢一個語氣去唱咧，我覺得已經 OK 嘅，唔使突然間嗰度神秘的嗰個聲唔係好 match 到，我覺得。咁所以係嗰度爭少少啫。咁其他咧，我覺得處理都係合格嘅，係啦，係一個90分嘅表現嚟嘅。咁但係呢度我覺得我會中意許美琪嗰個表現多少少嘅。係啦，咁但係現場聽可能有啲唔同啦。現場聽個爆炸力嗰個感覺啊，劉洋嗰種重炮嘅感覺，可能令到成件事更加加分啦。咁所以令到現場聽可能會覺得暴風女神呢一首可能會好啲嘅咁樣。但係聽我就咁睇 YouTube 咧，就覺得許美琪嗰個版本好啲啦。咁樣好，跟住咧就到雷小雷同埋趙俊成唱童話，咁有睇我直播嘅人咧，我就有啲彈啊趙俊成嘅，因為我覺得哇趙俊成把聲好挫把聲唱嘅，即係童話點唱啊？睇下先，睇下啲歌詞先，我唔係好記得點唱，要示範。咁我聽住佢把聲模仿佢咧係易啲嘅，但係而家冇得聽咧，咁就睇下扮唔扮到先。童話係。即係正常咧，你講呢啲歌咧好講嘢噶嘛，就係忘了有多久，再沒聽到你。咁雷小雷係 OK 嘅，但係佢有時忘了有多久，喂，定啊嚇死！唔好播啦，一陣中版權，即係忘了有多久，再沒聽到你，特別係個 first two 嗰度，我真係好唔中意 first two 嗰個感覺，我係一聽我就有一個咁嘅樣，點解會咁唱嘢咁樣？係啦，嗰啲音色啊，好唔自然。咁有啲人係唱歌咁樣嘅，即係譬如可嵐、雷小雷都有少少，或者趙俊成都係咁樣，就係音色主導，跟住個感情係之後跟住嚟嘅。我就麻麻地呢啲唱法，我中意個感情主導個音色嘅，係啦。
即係好似咧而家咁樣個音色靚啦，忘了有多久，再沒聽到你咁樣唱歌，定係忘了有多久，再沒聽到你咁樣好聽咧？咁樣我會覺得第二個好聽啲，即係講嘢啲咁樣，有語氣感多啲。第一個咧就係有一個先有一個靚嘅聲先咁樣樣嘅感覺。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唱法，咁就變咗唔係好中意趙俊成嘅感覺。咁雷小雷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係啦，唱呢首歌咧，我覺得係近呢幾集咧係算係幾好嘅表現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一集佢要攞到一個好高嘅分數先可以直接晉級啦，89分以上啦，咁就又難啲嘅。我會覺得有88分左右啦，係啦，咁80。但係趙俊成嗰度又真係幫唔到啦。我呢隻歌好唔啱合唱嘅，即係童話呢隻歌唱一個比較慘嘅故事啦咁樣。咁但係兩個人唱咁樣就冇加分咯，係啊。咁就變咗攞到嘅分數就86分，我覺得可以。如果淨係俾雷小雷，我覺得係可以高少少嘅，即係個87、88咁，但係都冇乜影響啦。都嗰度都係變咗係要去玩嗰個 PK 賽咁。我頭先睇咗個 PK 賽噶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到游淑晴同張雨晨唱呢個《芳華絕代》。咁張雨晨咧完全冇問題，唱呢隻歌好正，係啦。咁就好期待佢嚟緊嚟 Calgary 會唔會唱呢隻歌咧？係啦，好有舞台風範嘅感覺啦。佢嗰啲動作係好好睇啦。游淑晴都有配合得算係幾好咁，但係呢首歌咧覺得發揮唔到游淑晴最擅長嘅音域啦，因為比較低音啦。而游淑晴又唔係一個話低音非常好嘅一個歌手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係不過不失，係啦，即係唔係太差，但係又唔係話好好。有一度咧，佢咩敢不敢定想不想吻一吻咧，佢哋撞咗啦，唔知邊個唱錯咗，跟住我唔知邊個唱錯咗，跟住想不敢吻一，我聽到咁樣嘅，好怪怪地嘅一度，不過唔係太大問題嘅，嗰度有現場聽我唔好覺添，係啦。咁游淑晴呢隻歌就正常啦，叫做即係完成到，同埋佢都完全配合到張雨晨嗰啲畫面上嘅配合啦，咁樣盡量做噶啦，都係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游淑晴都係玩唱功嗰種咧會擅長啲，呢一種咧冇乜嘢俾佢發揮到，咁就變咗張雨晨唱得好好，呢度佢配合得有幾好，合格。咁樣只可以咁樣講，咁所以呢個分數我覺得都係有啲高嘅。係如果淨係俾游淑晴嘅分數咧，我會覺得都係90分左右啦，係啦。如果同頭先范子睿嘅表現差唔多啦，咁我就比較中意許美琪嘅。如果幾個90至92分嘅表現嚟講咧，我係比較中意許美琪嗰個龐貝21世紀。咁但係可能首歌比較少人識啲啦，咁所以個分數好難攞到一個太高嘅分數啦。咁我都理解嘅，咁所以呢個92分我覺得有啲高嘅，但係張雨晨係唱得好好。好，跟住就講 PK 戰啦。PK 戰，PK 戰我逐個講先啦，一陣就會講到雷小雷啊。雷小雷嗰度我覺得係有啲爭議嘅，係啦，唔知大家同唔同意？一陣講。第一個出場陳玉培唱翻 Careless Whisper 啦。我覺得係除即係雷小雷嗰度甩咗之外，我覺得就算唔甩都好啦。咁雷小雷係咪唱得最好咧？亦都唔係嘅。咁但係陳玉培嘅呢個 Careless Whisper 咧，我係覺得係3首歌，即係唔好計雷小雷先，3首歌咧係最差嘅，係啦，我係最唔中意嘅。我係覺得，因為我喺外國啦，我聽好多人唱 Careless Whisper 啦，咁我唔覺得特別好聽，冇乜特別咯，係啦。咁但係聽好啦，聽周志康嘅 Touch 咧好聽喎，同嗰時唱 Touch 冇乜分別咯，係啦。點解好似得呢隻歌好聽嘅，但係之後咁多首歌都係麻麻地咧咁樣？咁呢個要諗下個策略咯，即係揀歌嘅策略咯。始終都係呢隻歌，哇冇得輸，唱得最好我都係佢。跟住到可南唱你是你本身的傳奇咧。我又覺得幾好喎，即係同佢之前唱好過之前玩嘅時候唱添喎，個穩定度好高啦，同埋嗰把聲之前我覺得好挫把聲唱咧
喺呢首歌入邊又冇乜太大問題喎，即係可能都有少少錯，但係佢都算係有表情有語氣，係聽落去，我覺得係理解到佢咁，同埋係個完成度好好啦，同埋啱佢唱呢隻歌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啊，周志康跟住就到佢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到陳玉培啦。咁好啦，可南係呢隻歌 OK 啦，咁但係嗰個瀟灑走一回真係最差嘅，真係。係啦，咁應該我覺得計兩首歌會都係計呢個 PK 賽，咁就變有啲可惜，就淘汰咗雷小雷。咁但係雷小雷呢度我就係想講，佢個人都係唱半首歌噶嘛，你見係啦，即係你見陳玉培佢哋 Time can never mend， 跟住佢唱到個 Careless Whisper 個副歌完，咁就完噶啦嘛，佢就冇再唱噶啦嘛。佢哋其餘嗰兩個都係咁樣噶，半首歌嘅。咁理論上雷小雷唱完嗰個第一個副歌，跟住唱埋最尾嗰句就完，都好合理嘅。但係點解佢會突然間個 band 打個 first two 出嚟呢？呢度就好有爭議性，我就唔理解啦。咁其實呢，如果佢個 band 係跟住嗰度係埋尾收完咗，係應該係佢就冇甩到嘅咯。所以呢度係非常大爭議性，都係唔好講啦。即係我想講少少我嘅經驗，但係算啦，係啦，識我嘅人嚟揾我傾下啦。我都遇過一啲咁樣嘅嘢嘅，係啦。有冇夾過咧？同個樂隊係啦。咁玩翻嘅時候，咁個個都係玩半首，咁點解雷小雷嗰度玩半首，諗住唱埋個最尾嗰句就完咗去？但係點知一入最尾嗰句嘅時候，佢又入 first，個樂隊係去彈翻 first two，呢度係非常大嘅爭議性，係啦。我覺得雷小雷係冇犯錯嘅，如果佢嗰度就想完咗去啦，咁就好理解嘅。咁但係四個表現，雷小雷嘅表現，如果佢嗰度唔甩，計頭半首嗰度唔甩啦。會唔會係四個入邊都係四個入邊最差呢？我覺得就佢同陳玉培差唔多，係好難比一首英文歌，一首咁樣嘅國語歌，好難。唯一咁，我記得唯一啦，係啦，唯一佢應該降咗 key 啦。咁我覺得佢之前都係降咗 key 嘅，就唔係嗰個王力宏本身嘅原 key 啦。咁同埋佢改咗少少都好聽嘅。我覺得如果我俾嘅話，我會陳玉培可能最差添，係啦。可南嗰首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可南差啲點，但我覺得可南唱呢隻歌又未去到最差，即係呢隻淨係計你是你本身的傳奇，我覺得 OK 喎，唔算太差。我係唔係好中意個 Careless Whisper， 跟住雷小雷呢個咧就可能會好過 Careless Whisper 少少。就如果淨係計頭半首歌。咁但係佢嗰度咧係唔知係佢出錯定係樂隊出錯？點解突然間彈埋 first two 咧？嗰度我就係覺得好大爭議性。咁呢度係變咗係一個致命傷，令到呢件事出現就肯定係覺得係雷小雷唱錯咗，甩咗歌詞，跟住就淘汰佢。咁呢度我就覺得係好大爭議性，係啦，係好唔公平。如果咁個唱半首歌，佢唔係唱半首歌嘅咧？係啦，大家要理解呢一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點解咁樣嘅咧？咁樣究竟係樂隊出錯，但係大家同唔同意我講就係，我覺得唱得最好係 PK 賽，周志康，跟住係可南，跟住係陳玉培，跟住就係雷小雷啦。咁但係如果雷小雷嗰度半首完咗啦。冇後邊嗰扎嘢甩咗嗰扎嘢冇，我覺得陳玉培冇咁好，我唔係咁中意陳玉培個表現。當然可能你哋會覺得可南唱得差啲啦，咁但係我自己我聽完覺得你是你本身的傳奇，我覺得佢呢首算係唱得幾好嘅。當然佢之前唱瀟灑走回嗰啲我就覺得麻麻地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就覺得大家哇睇到喊晒，一甩咗嗰度睇到喊晒。都知道係淘汰佢啦，咁樣究竟係咩事咧？咁樣點解咧？咁有啲可惜。咁但係咁樣講，呢一度要淘汰可南啦，同埋雷小雷啦，都係一個次序嘅問題嚟嘅。我覺得就算呢一度可南好彩去到下一 round，
佢好彩唔到去到十強嘅，應該係啦。如果好彩去到十強咧，都幾大嘅奇蹟嚟嘅。可能佢突然間突飛猛進，或者揀到一啲歌好似你是你本身的傳奇咁好啦，跟住好 match 佢唱啦。咁但係其他對手都勁噶嘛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咁今集咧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 Kel Sir 嘅評論咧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記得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加入會員。咁加入會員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會員影片啦，我會即場講呢一個睇緊呢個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即場嘅一啲反應啦，咁樣。咁另外就如果想跟 Kel Sir 學唱歌咧，亦都可以加入最高等級嘅會員嘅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